因為咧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準備咗啲遊戲咧，就係同大家玩嘅。先玩第一個遊戲先啦，好唔好啊？咁二人三足大家玩過㗎啦，係嘛？咁二人三足當然係要綁住隻腳，然之後行啦，係咪？咁我哋呢個遊戲咧同二人三足咧係不謀而合㗎。不過咧，我哋就加多少少嘢喺面，就令到個難度高少少咁解嘅啫。咁咧喺我哋請 fans 上台之前咧，就要有請阿 Fred 啦同埋阿 Jenny 咧，就做一個示範㗎。係乜嘢示範咧？就係、我哋二人三足咧都要有一啲 pose， 同埋要有一啲特別嘅造型嘅。咁請你哋將啲造型咧擺上身。好啦，首先等我嚟啦。咦？我想問師弟喺邊？哦，師弟喺呢邊。係啦，先咁啦，麻煩我哋工作人員咧就係啦，就將阿 Fred 嘅腳同埋阿 Jenny 嘅腳咧就綁起先。唔係啊，同啲咩都玩啊！你笑咩啊？突然之間笑。好啦，綁起咗之後咧，好，咁造型呢樣嘢咧，亦都好似係我哋今日嘅主題㗎，就係要有一個花環。好啦，喺後面咧就有一個花環嘅，咁咧就要兩位要戴住個花環，一個人兩個人戴住一個花環。係啦，嗱呢個咧就係叫做一個 full setting 㗎。咁一陣間大家去玩呢個二人三足嘅時候咧，就要以一個咁樣嘅造型出現㗎。OK， 好，咁我哋而家即刻啊，仲要攞埋兩支花添。好，咁我哋而家即刻咧望一望我哋現場嘅攝影師同事啦，我哋影張相先啦。笑啊呢個都係啦，嗱個造型係要咁樣㗎。如果行得太快嘅話，又或者個步伐唔一致嘅話，就好容易跌親，兼且咧或者個花環都會整爛咗㗎。咁大家要 make sure。係啦，望中間先啦，要 make sure 你哋玩完翻嚟之後咧係咁靚仔嘅 ，OK？ 好有學玩嘅氣氛。不過其實玩嘅咧就唔係你兩個咧係要分翻開兩組嘅 ，OK？咁啊請工作人員幫我哋解佢先啦。咁亦都請咧兩組嘅參賽者上嚟先啦。咁有一位咧就係同阿 Fred 一組嘅呢位朋友仔，係啦，同阿 Fred 一組。好 ，OK， 咁啊，另外呢一位咧就係屬於 Jenny 嘅，咁啊，你哋兩個咧就分咗組啦。咁究竟我哋玩啲咩咧？嗱 ，Louis 就咁嘅，咁你就咁睇啊，以一個魔術師嘅眼光望，你覺得邊一組勝算會大啲？咁梗係行腳啦。點解咧？因為 Jenny 隻裙都好難喐動㗎嘛，但係都爭埋佢着咗。咦係喎 ，Jenny 有冇嘢平反啊？佢覺得你輸嘅機會大喎。講默契嘅有啲嘢就係啦。好，試下啦。係啦，咁我成日見到咧，佢哋兩位企埋一齊嘅嗰啲距離咧有啲遠嘅，其實 Fred 嗰邊好似唔係好熟咁樣啊，所以咧可能默契爭啲，但係咧呢位朋友就可能同阿 Jenny 之間即係攬頭攬頸都冇所謂，咁應該默契還翻嘅。咁究竟邊個會贏咧？咁我逐組嚟啦。咁啊 Louis，你覺得邊組行先好啲咧？Lady first， OK， 好，咁啊，阿 Fred 過嚟呢邊先嚇。好，咁我哋咧，首先，咦，我哋嘅起點係咪喺嗰邊先啊？就到阿 Fred 度喎，咁啊要幫阿 Fred 同埋阿男 fans 咧就綁一綁腳啦。好，呢個成績阿 Jenny 你會唔滿意咧4番夠啦？4朵金花啊！我哋今日都係有4位主禮嘉賓啦，啱啱好，襯到住啦。一人送一朵咁啊！冇錯嘅。好，咁你Louis對阿 Jenny 嘅表現點樣咧？俾一個字嘅評價。好靈活。OK，Fred 準備好未啊？好，望一望鏡頭先，望一望鏡頭，認真陣先。嗰邊，係啦。好，嚟啦喎！90秒時間，好，預備，1、2、3，開始。1、2、1，爭好遠嘅真係。你話你30次，1、2。唔係喎，係應該嘅 Fred 住阿 Jenny 嘅。不而家做個標題，1、2、1咁樣個爆過嚟。好啦，時間剩翻10秒。8、7、6、5、4、3、2、1，搞掂。好啦，咁我哋再睇下有幾多啊？哎呀，咁得意嘅！好啦，嗱。有 QK， 有 QK。呢個咧就係阿 Fred 嘅成績嚟嘅。OK， 咁啊 Louis，我哋企翻中間先好嘛？好，大家企定啱先。好啦，嗱 Louis，你嚟評下你啦。咁阿 Jenny
係有4支花嘅攞係有到， 4支花嘅，係啦。咁啊，至於阿 Frank 嘅成績咧，都係4支喎，唔知點係我唔知解。點解喎，都係4支喎。咁所以咧，就大家打和，大家都有獎品到，不如好嘛？好啊，好啊！有請工作人員咧將獎品咧交到artist 手上，由 artist 幫我哋頒獎啦。Jenny 唔好過嚟笑至得㗎。好，請兩位幫我哋嘅係啦 fans 頒獎。好，咁跟住就當然要影一張合照啦。好，誒冇，評判都要合照㗎，係啊，評判都要合照。好，請望望中間啊！啲時間過得真係好快㗎，有冇發覺？OK，thank you，多謝晒 fans，好休息一陣先啊。好，咁啊亦都多謝晒 Louis 同埋阿 Frank 嘅。咁我哋來啦，咁啊80年代咧講咗好多次啦，我哋有好多好經典嘅歌㗎嘛。咁我相信你兩位咧都一定識唔少嘅。我識多啲90後嘅。咁買咁可以聽翻㗎嘛，係咪？咁但係咧唱出嚟就冇難度啦，但係用動作去表達，究竟考唔考到你哋咧？呢個 game 咧就係要測試一下呢樣嘢嘅。呢個好難喎，真係。難㗎。好，首先我哋請咧4位 fans 上嚟先。好，有請4位 fans。咁其實從佢哋衫嘅顏色，我哋已經好自然咁樣分咗組㗎啦。OK， 好，咁行翻去你哋自己嗰組嗰邊啦。好啦，嗱呢個遊戲係點樣玩嘅咧？好簡單。咦，你企呢邊啊？定係企嗰邊啊？呢個企嗰邊嘅喎，係嘛？企嗰邊？咩啊？係啊，企嗰邊。好，咁咧我哋請工作人員可以企喺嗰邊先。好，每一組逐組嚟。咁咧工作人員手上咧，其實咧就係攞住好多唔同嘅歌名㗎。咁好啦，一陣間咧，每一組要派1位 fans 企喺嗰位工作人員嘅前邊，唔準偷睇啲歌名。咁然之後組長再加埋另一位 fans 咧，就要用動作去表達翻個歌名出嚟。咁咧就睇下估嗰個人估到幾多首啦。OK， 咁啊 Jenny 頭先咧2人3組嘅時候就你開始先㗎。咁不如我哋而家就等阿 Frank 佢再開始先好嗎？好，咁啊 Jenny，我哋企後少少先啦。嗱，我哋有企位嘅，等我揾翻先。好，咁咧就阿 Frank 企呢度啦，阿 Frank 就企呢度啦。好，另外估位 fans 就企嗰邊。好，咁另外呢位 fans 可以得，OK， 你企呢度 OK。好啦，但係你就唔準偷睇嘅 OK， 千祈唔好偷睇。好，我哋睇第一個歌名。好啦，請用動作表達，俾啲貼士你先。劉德華唱嘅 OK。好啦，7個字嘅。哇！掂啊！嚇咁快嘅？你再講多次，起手放的日子，呢個咪都係劉德華 fans 嚟㗎。OK， 好，你揸住支咪啊！好，嗱唔準睇啊，唔準偷睇。好，跟住呢首歌咧就係羅文先生嘅作品，5個字嘅。好啦，請做動作咯喎。好難喎，淨係做動作。世間始終你好。5個字畫面，世間始終你好，唔啱我。第一個字係啱嘅，有個第一個字係中咗嘅。第一個字。last 嗰個字，阿 Frank last 嗰個字。最後呢個字係咩啊？好難。好 pass， 好呢個。俾大家望下先，係啦。6個字嘅歌名。林子祥嘅歌。分分鐘需要。好，唔準偷睇，好得 OK 呢個。點做啊呢個2個字。Beyond 嘅歌。大病。好嘢！好，另一個。OK， 呢首許冠傑嘅歌，3個字嘅。好難啊！個 fans 應該暈咗啊，所以估唔到啦呢個。好，俾多個你。好，都係3個字嘅歌名。Beyond 嘅歌。咗嘅呢個。其實差唔多同頭先嗰個。Beyond 嘅3個字，有人翻唱過呢輪好 hit 嘅。Jam 翻唱呢首歌。喜歡你。好嘢。你時間夠啦喎。我俾你做埋， 4個字，哥哥嘅。
哥哥嘅4個字，第一個字，一定係個浪字啦。仲唔係個浪字？好嘅，嗱呢個出貓嘅，等我諗下計唔計好啦。OK， 好，玩住咁多手先，好啦，咁啊阿 Frank 同組員可以企埋一邊先啦。咁啊 Jenny， 請你企喺呢度。咁啊邊個估得兩隻手攞唔到咁多嘢啊嘛？係咪先？OK， 好，咁啊請我哋咁多位一齊影張合照先。阿 Jenny 企中間啦，好嘛 ？Jenny 同阿 Frank 企埋一齊啊！好，每人答中20題啊，可以話係一個經典啊！每人有10000分嘅。OK， 望住我哋中間嘅兩位同事嚇。OK，thank you，thank you。OK， 好啦，咁啊 Jenny 可以休息一陣啦 ，Frank 都可以休息一陣啦。咁啊 Frank 咧就唔走得嘅。唔走得喺度做咩咧？咁當然就係我哋唱歌啦。不過唱歌之前咧都要提大家，有冇 like 到 City Walk 嘅 page？like 咗，有冇 like 到有佢喺度嗰張相啊？like 埋 OK， 等佢唱完歌先。